咁今日拍呢條片咧，想特別多謝翻Miss Kiki 啦，對我小朋友佢考小學嗰個幫助啦，同埋鼓勵啦。咁我小朋友最後咧，其實成功叩門咗兩間非常好嘅學校啦。咁就係油麻地天主教小學同埋拔萃小學，都係成功叩門咁入嘅。咁而家我最後其實就選擇咗油麻地天主教小學嘅。咁我首先都想即係特別多謝翻 Miss Kiki 啦，因為其實我係好遲先至揾 Miss Kiki 嘅。咁基本上7月先至係去報讀Miss Kiki 嘅一啲英文口才班。咁其實8月就即係小朋友會已經開始面試啦。咁所以喺第一輪考直資私校嘅時候呢，咁都即係個成績唔算太理想啦。咁有SFA 嘅 offer。咁但係我哋經過考慮之後，我哋都想即係再叩門考啲即係進校咁樣。咁好彩我哋成功就考入咗兩間非常好嘅進校啦。咁我首先都想講下因為我小朋友其實本身就係即係比較活潑啦。咁即係講嘢都係即係好多嘢講。咁但係咧，佢可能喺考小學嘅時候，其實佢講嘢嗰個邏輯啦、組織力咧，其實相對嚟講冇咁好。咁佢好多時都係諗到啲咩就講咩嘅。咁我報讀咗其實 Miss Kiki 個英文口才班啦，同埋即係精讀班之後咧，其實好明顯見到佢特別係英文方面嘅口才啦，其實係組織力啦，其實都有好大嘅進步。咁變咗喺叩門嘅時候，其實我哋都我自己同佢溫嘅時候，其實佢已經係吸收晒平時每日上堂嘅時候Miss Kiki 教過佢嘅一啲技巧啦，咁一啲嘅連接詞啦，咁變咗其實對於佢喺叩門嘅呢個考試嗰度咧，其實係一個好大嘅幫助咯。咁另外就因為由於我小朋友本身即係比較好動啦，同埋都比較活潑啦。咁 Miss Kiki 除咗教佢一啲嘅説話技巧啦、組織力啦之外咧，其實佢喺學術上面啦，同埋教佢一啲嘅 manner 行為上面咧，其實都落咗好多功夫。咁我小朋友其實亦都即係見到佢好明顯嘅進步啦。咁另外就係即係因為有陣時其實作為家長咧，咁都擔心其實過分嘅操練會令到小朋友即係會驚咗即係考小學啦，或者係面試咁樣啦。咁但係 Miss Kiki 又好得意嘅，我小朋友好中意上嘅，因為佢上堂嘅時候用咗好多好好嘅方法啦，亦都會有好多獎勵，咁就令到我小朋友其實即係上堂嘅時候其實係好自然就會即係好開心，但係又吸收到即係學到嘅嘢咯。咁所以最後我都要好多謝 Miss Kiki 啦。咁因為最後我哋都成功叩門咗兩間非常好嘅進校啦。咁所以都特別拍條片，我都好想多謝翻 Miss Kiki，多謝晒，唔該你。